有冇留意到咧？食飯嘅時候咧，通常咧去到尾聲都會有個奇景㗎。個奇景係咩咧？啲人就會話啊，洗手間喺邊啊？唔該。咁啊英文都嚟埋，就會係啊，哇 ，Where's the toilet please 咁樣噶嘛。咁點解會咁樣咧？唔想埋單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好想好有誠意就請嗰餐嘅話咧，咁中文好易嘅啫。咁你話啊，等我嚟啦，係咪先？咁哇，大家一定好開心啊！哇，萬歲！咁但係如果你同外國朋友食飯咧，咁你想話啊，等我嚟，咁通常都會係好硬腳一句就話 I'll pay。咁其實唔係好有禮貌嘅啫喎。其實有兩種講法嘅，你可以話Oh allow me 就容許我。另外一個講法就係話Oh let me get it 就係等我埋咗張單。兩種講法 allow me 或者係 let me get it。